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學咗我的身體真奇妙。好啦，睇下你哋嘅身體係由咩嘅部分組成嘅先。首先，第一個詞語我哋係叫頭。小朋友啊，你嘅頭喺邊度啊？冇錯啦，喺呢度，搖下呢個頭啊，搖搖頭啊，搖搖頭，係啦，呢個係頭啊。原來無論係人啊，定係小動物咧，都會有佢嘅頭。好啦，第二個詞語我哋學嘅係身體，跟我讀一次啊，身體。小朋友，我睇下你個身體喺邊度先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你嘅身體啦，有膊頭啦，有你嘅肚腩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你嘅身體啦。好，我哋一齊扭下個身體先，喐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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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，喐喐喐喐喐喐，扭扭扭扭扭扭，係啦，我哋都可以跳下跳下跳下，扭啊扭啊扭啊，喐下你嘅身體噶噃。好，下一個係呢隻係你嘅手，跟我讀一次啊，手，係啦，我哋隻手可以做啲咩啊？可以，冇錯啦，可以拍手，耶！你識唔識拍手啊？我哋有咩時間嘅會拍手㗎？係啦，好似有人生日，我哋唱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唱完之後我哋都會拍手嘅，或者我哋表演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拍手，非常好。好，之後我哋嘅咩嚟㗎？呢隻係雞仔嘅腳，係啦，你隻腳喺邊啊？捉下你啲腳趾啊！係啦，你隻腳喺下面嘅。哇 Connor 老師拎唔到隻腳上嚟啊！係啦，你隻腳喺下面嘅。呢個就係你隻腳，你隻腳可以做啲咩咧？可以咚咚咚咚揼一揼你隻腳喎，你可唔可以揼你隻腳啊？揼啊揼啊揼啊，好似而且可以行路啦，可以跑步啦，仲可以做咩啊？可以跳起身添啊！係啦，我哋隻腳有好多唔同嘅功用噶噃。好，而家我哋一齊嚟重複下今個禮拜學嘅4個詞語啊。首先第一個摸住呢個嘅係咩嚟㗎？係你嘅頭，非常好。第二個拍下你隻手，非常好。然後喐下你嘅身體，係啦，你嘅身體喐。然後最後揼一揼你隻咩咧？揼一揼你隻腳啦。好啦，今個禮拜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